圓圓這麼八卦的？我睇下舅父有冇偷偷睇靚女。踩人家屁股。哦，佢喺度玩遊戲，咁就冇嘢啦。我走啦，舅父。你幹嘛呢？我過嚟搵你食飯飯。個黃皮佬真係整跌晒啲飯。媽咪，你要原諒佢，好唔好啊？你眨一下。哎呀！好嘅，媽咪，我聽得明你講嘢㗎。再眨一下。哎呀，好棒耶！誰能聽懂我說話？媽咪讚我。是圓圓吧？我 wink。Love you 啊，媽咪。棒。